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僵屍貓嘅思思。今日咧要教大家整嘅係古早味年糕，材料喺呢度。首先我哋要將啲片糖煲溶佢先啦，將啲水加入個煲嗰度，再加入片糖，慢慢煲滾佢。今次我哋用嘅係真誠黑片糖啦，其實係比起普通嘅片糖呢更加滋潤同埋蔗味，非常之濃郁。好啦，見到啲片糖煮滾咗之後呢，記住周不時攪一攪佢喎，如果唔係會黐底㗎。等到所有嘅片糖溶晒之後，就可以熄火。我哋呢就將啲煲溶咗嘅片糖水加入去啲糯米粉度，記住唔好心急喎，慢慢加，因為咁樣呢糯米粉先會均勻地吸收啲糖水㗎。見到呢一粒粒一嚿嚿嘅狀態呢，唔好灰心，繼續攪。當攪到差唔多呢，冇晒粒粒嘅時候呢，可以加入油。可以見到呢，加咗油之後呢，靚身好多啦，滑好多嘅。好啦，要搞到啲粉呢完全冇晒粒粒嘅狀態啦，見得好順滑，而家呢個狀態咁就 OK 㗎啦。我哋呢就將個模掃一掃油啦，蒸完出嚟嘅時候呢就會易啲起模啦。將啱啱攪完嘅漿倒入去個模度，然後呢就燉兩下啦，等多餘嘅空氣呢排出嚟。今次呢我就用水波爐，記住蒸之前呢要喺水格嗰度加水喎。如果用明火蒸嘅話呢，就用大火水滾蒸70分鐘。如果好似我咁用水波爐，就用純蒸嘅功能蒸80分鐘。因為呢一部機嘅純蒸功能呢，最多呢就只可以搞到25分鐘。我哋要重複步驟，直至到80分鐘。蒸到佢最後剩返5-6分鐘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加入紅棗。太早加嘅話呢，紅棗會變色，冇咁靚㗎。我哋睇下蒸完出嚟嘅效果，個顏色同埋質感係非常之好㗎。我哋擺喺室溫攤凍佢大概3-4個鐘度啦，等佢完全攤凍之後就可以起模㗎啦。用呢種方法蒸出嚟嘅年糕呢，非常之煙韌啦，而且呢個蔗糖味係非常之濃郁，但係就一啲都唔確喉喎。既然整年糕係咁簡單嘅話，大家喺新年前不妨跟住呢個做法試下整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僵屍貓，不時留意下我哋有冇新片出啦。如果我繼續拍嘅話，拜拜。